喺沙田馬場對開嘅一間住宅內，住咗另一個印度人嘅家庭。同夏利里拉家族相比，呢個家庭毫不起眼。但係就佢哋喜愛嘅事業嚟講，可以話同夏利里拉家族同樣成功。沈慧南係第3代香港印度人，出身喺一個教育世家。佢個原名係 Sito Sharma， 自己改咗個中文名。佢喺名校教咗5年書之後，辭職自己開咗一間補習社。Interaction that you have is that, well, I agree with Kennedy. It has contributed our society in the past. 咁我哋而家就做緊會考考試嘅 oral exam practice。咁我哋而家就 focus on 個 group discussion。咁就4個 candidates 喺度就 discuss 關於一個 topic， 咁俾咗一個 topic 佢哋，咁就要 discuss 嘅。同埋最緊要我想 build up 嘅嘢就係佢哋個 confidence 啊！我覺得好多香港嘅學生係 lack 咗呢樣嘢，而好多學校咧啲先生冇咁多時間去俾到嗰個 individual 嘅 attention， 每一個學生去支持佢哋，去 support 佢哋，叫佢講多啲啊，叫佢點樣去 expand 啊，針對每一個方法去點樣去 improve 啦，幫佢哋。其他學校咧就多數就冇2個老師直接睇住我哋做 discussion 咯，咁但係呢度就每個學生咧有個老師照顧住，咁樣就詳細啲咯。學校始終冇咁正式咯，即係嗰啲oral discussion， 始終老師冇咁多時間同我哋每個單對單咁樣講清楚你自己有嘅問題啦。我中意沈太嘅教法，我同佢同啲學生好 close 啊。係啊，即係平時好似去 leave school 之後，我哋都會有電話啊。佢譬如考試之前啊，打俾佢話死啦，考得好差點算啊？跟住佢又話冇嘢嘅，你會考得好好嘅咁樣咯。沈慧南嘅媽媽係 Mrs. Sharma， 啱啱退休冇幾耐，佢而家亦都係呢間補習社嘅教師。我咧大學畢業之後咧就開始教書啦。我差唔多我諗都1972年到開始教書，第1年，咁咪教到而家啦。啱啱咪2年前咧就早退休咯。我諗係我性格好唔同我媽咪，我媽咪係一啲好中意 stability 嘅人啊，同埋佢好 loyal 咯 to 啲學生啊 to 學校啊，同埋嗰個成個教育制度，佢係好即係覺得好舒服㗎，係啦，咁多年都。我咧就後生，同埋我嘅性格係比較aggressive 啲嘅，同埋我好想做自己 boss 咯，係啊，咁就諗緊自己開咯，咁我諗緊5年經驗都夠啦，都喺學校夠啦，同埋我都喺啲名校，同埋有咁多經驗去教嗰啲學生，咁我可以帶翻啲嘢出嚟咯。第2樣嘢就係我唔係好中意學校嘅制度裏邊有啲限制咯，咁我就唔中意俾咁多限制自己咯，同埋我覺得好開心係因為我自己好似創立咗啲新嘅嘢，好似個 baby 出世咁樣。咁可以 fulfill 到我嘅passion 啦。第1樣嘢我而家開始中意教書，第2樣嘢我中意做自己嘅 curriculum 嘅。我全部教嗰啲課材咧，都係啲自己做出嚟嘅嘢嚟㗎。Originally 咧，我就唔想媽咪咁辛苦嘅，就係做我顧問嘅。我有啲咩嘢唔明咧，咁即刻 grab 我媽咪就問佢咁樣咯。對於同胞夏利里拉嘅情況，沈太亦都略知一二。雖然沈太嘅家鄉喺石刻教嘅金廟附近，離夏利里拉家鄉聖德城較遠，但係2家同樣都係信仰印度教嘅。開初香港都好多 Cindy 喺度嘅，因為佢哋做生意噶嘛。最初嚟嗰啲實在都好多都係嗰啲 Cindy 做生意嘅。有一個就係咧，就哈利拉咧，佢喺九龍塘住嘅，佢係最初嚟咗香港嘅。因為我記得咧，我爸爸嚟香港嗰陣時咧，佢都係嗰個時間嚟嘅。我爸爸咧1924年到啦，係嗰陣時嚟嘅。咁呢個哈利拉咧，佢又係呢個時間嚟香港嘅。2個家庭家世相差好遠，但係同樣深受印度傳統思想影響。雖然已經係第2、3代，但係宗教觀念同家庭觀念始終未曾丟棄。我哋印度咧有一樣嘢咧，就係咧嗱，嗰啲女人咧每1年咧1日嘅啫，嗰個好似差唔多8月咪9月，唔知9月10月啦，有一日咧就係嗰啲太太咧就守齋全日咧，就為咗佢老公嘅長命，咁就成日咧水都唔飲嘅，水都唔飲，乜都唔食，直到夜晚黑咧
睇翻月光啊，睇月光先至咁攞啲水攞啲嘢就咧睇個月光之後拜神，咁先至食嘢咯。可以食嘢喎，如果咪一日都唔想食水都唔飲得㗎。但係咧又好笑喎，有好多人問我點解啲老公唔為嘅太太去守齋咧？咁呢個就喺印度就未曾出喎。大男人啊，印度男人，可能就係以前啊，但我冇所謂嘅，我好開心㗎。即係我為咗啲嘢，為咗我老公做一啲嘢咧，我會好開心嘅，我唔會話覺得好辛苦。夏利利拉嘅媽媽亦都係用同樣嘅觀念教育佢嘅子女同埋媳婦。媽媽75年過咗身，78歲到。佢教佢新抱呢，你想你個男人錫你呢，你要幫佢多啲。佢攰呢，去按摩揸骨，係咪？朝頭早呢，你自己手整早餐俾佢食。佢話咁樣呢，大家呢一齊嘅。